楼市好似好兴旺咁样，但系我另外一条片话俾大家听，我呢个 Seasons Place 系一个陷阱嚟嘅，你踩落去咧，咁就中晒啦。诶，但系好似话最近阿施生又出嚟讲嘢咯，佢好似有啲唔同嘅即系说话，会唔会啊？刘生，你会唔会解读一下，会有啲唔同嘅感觉啊？系啦系啦，阿施生好中意讲嘢嘅，梗系啦，佢代表呢一个地产代理啊嘛，大佬有利益冲突噶嘛，梗系要讲下嘢，谷起下个楼市咁样啦。咁啊嗱，之前就港府就撤辣啦，咁啊，总之啲辣椒而家冇晒噶啦咁样，咁啊。即係喺阿施永青啊呢一班咁嘅即係既得利益者嚟講咧，佢哋認為喂應該釋放咗呢個樓市嘅購買力啦，係咪先？咁一二手會哇更加暢旺啊！所以咧無論如何都掟好多 data 出嚟睇下，哇幾多？咁當然咧入邊好多 data 你真係要慢慢細睇，如果唔係嘅話，你就俾嗰啲消息就蒙過眼。有好多嘢佢又唔讲㗎嘛，有啲呢对佢好嘅就嘩係咁讲出嚟啦，梗係话好好啊好好好咁样。好，但係结果呢一个撤辣已经过咗三四个星期。四个礼拜之后而家到咗呢一个嘅月尾㗎啦。咁你估好唔好，大家其实睇到啦。你如果再系唔够嘅话，有咩情况嘅话就喺度插落去㗎喎。点解呢，嗱你听一听。施永青先生在这个香港公共关系专业人员协会周年晚宴的时候，其实呢就不是叫他讲这些东西的。但是讲一下呢，他就说诶、我讲一下我对楼市的看法先。那即是说什么，即是他有些说话想讲出来，为什么会有东西想讲出来呢，刘定坚就跟你去解读一下。究竟阿施生入面嘅说话想表达啲乜嘢，因为佢知道啲记者会讲出去㗎嘛，讲出去形成乜嘢嘅情况，而佢见到有啲咩事发生，所以要讲啲说话啦。啊，你对香港嘅经济楼市有兴趣嘅话，你就要留意一下呢啲既得利益者喺个市场入面佢哋真真正正嘅心入面点睇啦，系咪即係话哇楼市真係欣欣向荣啦，你要睇睇啦。好啦，佢话啦，切得辣之后楼市咧有根本性嘅改变啦，哇！根本性嘅改变，犀利扭转啦咁样，系咪啊？系咪真系根本性嘅改变啊？好，咁啊，跟住佢话以前咧就即系未撤辣之前啊，哎呀，净系话嚟攞嚟自住嘅啫嘛，哎呀，总之我有需要我咪买啦，其他冇需要就唔鬼好拗教啦咁样，佢哎呀，一直咁嘅手托住个市点得噶？净系得佢一个托住，哎呀，刚需嘅咧，于是乎咧就全部落晒去呢一个嘅。买由呢、由呢一个嘅买卖市场原本都刚需，就变咗，譬如我又结婚啊，新婚证要搬出嚟啊，呢啲咁嘅刚需嘛。咁啊，点解会转咗落呢个租务市场？哎呀，睇啦，睇租务所以咁旺咯。嗱，呢个佢嘅解释嚟吓。咦？如果我哋听佢呢个解释系啱嘅话，咁大家你即系联想一下。OK， 嗱，点解而家即系先生嘅谂法就系点解呢一个楼市啊个租务大家都话哎呀咁旺啊，点解咁犀利啊？不如啲楼价又跌，咁都系但系租咁旺哦，因为咧有刚需嘛，啲人要一路要结完婚啊，要搬出嚟住嘛，咁佢唔买楼啦，既然吓、但系点解唔买楼咧？既然我就唔明喎，佢呢个咁嘅刚需嘅理论，因为点解啦？咁既然系刚需，点解唔买楼咧？明明佢买嚟住啫嘛，啱啊！政府而家咪鼓励买人住咯，啱唔啱啊？点解唔买楼？哦，原来佢哋认为系会跌，所以呢啲刚需就唔买住。哦，佢谂住跌，哦，嗱谂住跌就唔啱啦咁样，咁啊，于是乎就走去租个楼。好啦，咁而家如果佢呢个諗法係成立嘅话，即係人哋唔啱啦，諗跌係唔啱嘅咁样。好啦，而家諗住唔跌啦，撤辣啦，哎呀，喂，咁呢啲刚需呢就走咗去买返楼，哇，所以个楼市就好返啲啦。嗱，呢个係佢个理论嚟㗎。咁我想问下啦。咁如果你认为真係咁样嘅刚需移动係真嘅，係一个主流嚟嘅，咁即係话未来租楼嘅人会减少。啱唔啱？因为唔好卖咗嘛，咁啊即系租楼嘅人少咗啦，啱唔啱先？肯定啦，呢啲刚需移翻过去呢个合理嘅地方啦，咁即系话买楼嘅回报率咪会低咯。咁即系话嗰班买楼嚟去租俾人嘅人，咪变得笨蛋咯，你就会输噶啦。啊，佢冇咁讲过，系咪咧？咁啊，即系唔提醒嗰啲投资者啦，系咪啊？
喂，而家政府撤辣啦，你哋唔使惊啦，快啲嚟买啦，嘛冇咁快炒得到噶啦，租住俾人先啦。不过你唔使紧要，租噶啦，回报率会越嚟越喺度跌啦。嗱，其实佢说话系咁讲，但系佢就冇咁表达出嚟，得唔得意啊？嗱，阿先生好叻嘅，讲一边佢又唔讲一边，于是乎又讲政府，你又整一边，净系得一边，净系得啲住嘅买到楼，啊炒嘅买唔到楼，哦，炒嘅买到楼，咁租就冇咁劲啦。于是乎。喂，大佬，嗰啲嘅投资者回报率就会低翻噶咯，你又唔提醒人哋？喂，你而家买楼，你记住啊！啊，嗰啲 Seasons Place 嗰啲有一班，你一次过买四间楼啊！因为点解？佢睇到呢一个嘅租金回报率唔错嘛。喂，唔系啊，原来佢刚需会移动嘅，走去买楼啦，你跟住就会跌翻啦。佢唔讲啊，唉，真系惨啊，真系。好啦，咁跟住佢又讲，佢话市场咧只系得住嘅人顶住。顶住就系净系住我自住嘅去买，哎呀，咁啊个搞到个流通量就会低咯，系咪啊？因为点啊？以前好多炒家嘛，炒家几倍啲啊？呢啲住嘅有鬼买到楼咩？净系炒家买到啫嘛，啱唔啱啊？我炒嘛，几多钱唔紧要，炒高佢我跟住卖出嚟，所以买楼嘅系唔够炒家嘅咁搏杀嘅，系嘛？咁啊，小业主于是乎就卖唔出嗰啲。楼咁于是又被逼减价啦，哇哦，佢净系讲小业主就唔讲嗰啲一手嗰啲大地产商，哦，冇减得嘅，而家大地产商有冇减？大地产商减得仲劲，你傻傻地咁样啊！小业主咧就被逼减价，咁跟住咧就于是乎发展商啊卖楼啦困难咯，哦，原来发展商困难系因为小业主顶唔住卖楼，所以咧小业主衰啊，佢嘅立场就咁样啦。即系你谂下，哎呀嗱，你谂下嗰啲大地产商而家被呢啲小业主啊，即系嗰啲二手楼嗰啲咧威胁住佢啊，将佢揿低晒个价，几衰咧嗰啲小业主，哎呀，搞到个市啊咁低迷啊咁样，哎呀，政府你要睇睇啦，嗰啲小业主唔应该卖，系咪应该立例嚟限制嗰啲小业主啊？即系你二手楼唔准卖咁平。哇，先生似乎系讲紧呢样嘢。因为点解又怨紧嘅小业主？哎呀，净系挂住卖唔出啊！咁啊，于是乎减价啦，减价就拖累咗啊！嗰啲咁嘅新楼啦，卖唔去啦，咁样，哎，几惨啊！咁佢哋点会投啲新土地啊？咁样嗱，呢个先生成句嘅说话嚟咯。好啦，其实即系唔使咁虚无嘅，自住需求得一边，其实真真正正嘅意思即系咩啊？即系自住，即系得，即系买嚟住嘅买家。即係去買樓，跟住咧就冇曬炒家啦個市場。哎呀，咁係唔得嘅，係唔健康嘅。買嚟租，其實香港人咪就係又係買嚟炒，租係頂住先啫，啱唔啱啊？只不過可能而家要長遠少少，有冇人而家仲真係我諗住話，哇！你升得好緊要，我繼續租，我都唔肯賣，會唔會啊？套現啦，係咪啊？嗰啲都係炒家之一。所謂升嘅，所謂買嚟長嚟租，只不過佢嘅實力嘅高啲，即係話就算你租我都頂得住嘅咁樣，因為計個條數，咦 OK 喎，咦你真係升個磅，我咪賣翻出嚟市場，咪又係炒家，只不過唔係話短炒啫嘛，係長炒少少啫。香港個個都炒家啦，哎呀，我哋以前買樓一樣係我哋租俾人哋，一樣係會咁樣，哎呀，房住不炒喺阿師生個腦入邊係廢話嚟嘅，冇錯啦。阿主席，你咁样讲就唔啱啦。咩房住不炒？你睇下香港而家房住不炒，咪净系得啲诶买楼嚟住嘅，真真正正，即系呢啲咁啊住家住真系即系要买家真系买嚟住嘅人啊去买咯，冇晒炒家，你而家几唔好啦个市场。阿先生系讲紧呢样嘢，几犀利睇下。其实咧，系即系阿先生又好，大楼又好，其实。同一鼻子出氣啦，咪一樣話俾你聽。喂，香港政府，喂，中央政府，你睇清楚，你睇下，冇咗炒家都係唔掂噶，唔可以咁樣房住不炒噶。呢底線思維係錯誤嘅，應該攞啲樓出嚟炒，繼續炒到以前咁樣咪好掂咯，係咪啊？哇，你睇下，阿師生喺大陸又係咁樣，喺香港又係咁樣，你咩房住不炒搞到佢哇中原而家影涌都收唔到十億，大佬喺香港又話要蝕錢，一路係咁減嗰啲咁嘅門市，哦唔掂噶嗱嗱嗱嗱，政府你睇下啦嗱，唔係為咗我哋地產即係中介好啊，係為咗香港啊好啊嗱，師生幾咁大仁大義啊，喂你最緊要炒翻上去啊嘛，你真離曬譜咁樣，如果唔係香港經濟唔好就唔得啦，啱唔啱啊？哇，師生好嘢啊，好嘢！
好犀利啊！佢真系为个社会非常之尽心尽力啦，咁样呢啲阿爷嘅咩啊？逢住不丑底线思维，全部系错误噶。啊，师生应该走去中南海嗰度，由佢去，因为佢细个唔系好中意做政治嘅，佢应该走去中南海嗰度做老细啦。边系睇啲嘥咗你啦，走去做你管住个中原，嘥咗你，嘥咗你，嘥咗你。好啦，所以阿大佬都话嘅，即系楼价啦跌咗咧，就好难升得翻噶啦，冇错啦，唔好跌啦，唔可以跌噶。哇，你要记住，佢一定会升翻啊！哇，犀利啊！师生又系咁样，大佬又系咁样，大家都话个楼价梗系要一路升啦、啊，大佬唔系点会炒家入场啊？你而家搞到静英英咁样，把孤鹰都搵唔到嘅乌鹰啊，死得啦咁样，成个香港嘅经济就死晒噶啦。哦，原来师生同埋大佬同埋所有地产商都仍然系抵抗中央嘅，系咪？嗱，你哋搞到咁样嘅市唔得。咁样发展地产，地产商卖楼有困难，咁佢哋点会投身地啊？啊，冇错啦，所以睇下咪俾翻晒啲土地你咯。喂，我哋唔会买你啲新地啦，因为点解啊？喂，我要计到数得噶嘛？你个市一路系咁跌，一路系咁跌，一路系咁跌，我哋点计数啊？搞唔掂嘅。喂，俾翻啲炒家入场，咦？佢第一步成功咗啦喎，就系话撤辣啦。啊，而家所有呢啲禁止炒家入场嘅方式。冇晒啦，咦？所以有啲投资者，忍唔住冲咗出市场。诶，但系呢啲投资者咧，就系唔系短炒嘅，佢而家谂住租嘅先，租咗出去，跟住随时咧就砰卖咗，又赚一笔。但系阿师生话俾你听，喂，人哋买翻楼咧就唔同你买噶啦，就唔同你租噶啦，咁个回报率就会低翻啦。啊，嗰班投资者唔听唔到，真系激死啊！真系。好啦，咁啊，话俾你政府听啊，喂，大佬。你要卖地㗎嘛，系咪啊？你同我夹埋一齐啫㗎。你要卖地，我要去买地，地产商要买地。点解？因为啲楼价一路升，咁佢先係得㗎嘛。你先有炒家冲入场嘛。所以政府要维持呢个高地价政策。跟住地产商咦知道啦，一路一路会升嘅。咁 OK 啦，咁佢走去买地。咁跟住啲炒家又出嚟煽风点火，又炒高佢。咁样一路以嚟，香港咪会更加繁荣咯，系咪啊？就系咁简单。师生其实就是解释成咁啫嘛，所以以前个方法系啱啊，系点样啊？维持高地价政策，点样维持高地价政策啊？梗系得一个方法啦，限制土地供应，明唔明啊？所以而家政府系做错事嘅，佢认为乜嘢做错事？喂，你搞埋晒话申请几百亿，我嚟做乜嘢啊？我嚟开发嗰个嘅新界东北，你搞乜嘢啊？梗系唔好开发啦嘛，地越少越好。唔好搞咁多地出嚟，尽量少啲少啲地，唔好搞个咩明日大屿，唔好搞呢啲嘢，地越少，跟住喂，你知道而家新世界又好，长实就少啲吓，即系恒地又好，新地又好，有好多唔同嘅地盘啊，好多话大佬啲地一块块拿住喺手，慢慢开发嘅，哇！你咁样起咁多出嚟，喂，而家都话有23000个单位一路累积卖唔去咯，你继续咁样。大家咪死得咯！喂，唔好咁啦，唔好搞啦，继续高地价政策背后嗰个模式就系叫做限制呢一个土地嘅供应，明唔明啊？施永青其实行出嚟，佢要讲呢个信息俾大家听，其实系要讲俾政府听。如果唔系，香港经济就唔得噶啦。佢认为好啦，咁啊，佢喺设立。之前呢就一向潜在嘅买家都唔敢买呀，因为点解呀？因为楼宇系一个投资性嘅产品嘛，你记住施永青呢句说话好重要，佢话楼系一个投资性嘅产品。嗱呢一句说话正正式式呢系彻底推翻咗房住不炒，啱唔啱呀？房系我嚟住嘅，楼系我嚟住嘅，做咩投资？你既然是投资，咪即系我嚟炒咯，啱唔啱啊？施永青喺佢思维入面系彻底抗拒习大大嘅房住不炒，认为习近平系错嘅，哇！真系冇得顶。不过佢转头嚟讲嘅啫，你知啊，有23条啊嘛，系咪啊？于是乎佢唔会咁讲嘅，佢只系讲，佢唔会话房住不炒系错嘅，但系佢话。楼市投资性产品，咁咪一样咯，明唔明意思啊？冇分别噶。喂，你系投资性产品，
就梗系唔系净系我嚟煮啦，系我嚟炒啦，啱唔啱啊？唔通我嚟斋住就可以投资咩玩嘢系咪啊？嗱，你睇到香港嘅地产商、香港嘅中介，其实佢嘅心入边系点讲啊？喂，嗱，先改变咗香港先啦，你睇下，继续会繁荣噶，系嘅，以前高地产政策系啱晒噶。呢啲咩？咩话咩话？香港经济因为楼市啊，真系太高，错嘅错嘅错嘅，完全唔啱嘅，冇事噶。以前几咁繁荣啊，系咪先？嗱，你睇下啦，而家香港咪唔好咯。你要话俾你听啊，咩叫投资性产品咧？嗱，佢就唔同一啲消费性嘅产品啊。咩叫消费性产品啊？譬如话系呢啲鲍鱼啊，咁样嘅鱼蛋啊，咁样咧，佢话你好简单啫嘛。佢需求大咗，咁样投资性嘅产品咧。就会价钱就越嚟越平，但系即系你梗系啦，梗一定系咁样噶啦。即系你有某啲嘅正常嘅 product 嘅嘢，你总之个量越大，咁嗰个价钱梗系越嚟越低啦。呢啲系一般嘅商品。佢话啊，投资性就唔系啦，投资性产品要楼咁样，哇！你抌多出嚟咁样，楼价就会进入嗰个恶性循环啊，越平越冇人买啊！你明唔明啊？越多就越死啦！佢又冇讲多呢个字，佢讲越平越冇人买，佢避开嘅，因为点解咧？而家政府正系要提供更多嘅土地、更多嘅楼，因为咁样就会打击个楼市，令到个楼市会降温啊嘛。佢就唔讲，佢唔敢话正面去得罪你，但系。兜个弯咁样啦，佢越平越冇人买，点样至会平啊？多咪平咯，老细啱唔啱啊？但系佢唔会讲话你多系唔合理啊咁样，所以先生咧度过晒嘅每个字都先至会讲出嚟嘅。佢基本上就同政府讲：，喂，你系唔啱噶吓，你怼咁多地，怼咁多楼出嚟，你玩嘢系咪啊？怼冧晒个楼市，咁样啲市民咁平买到楼，有乜好处啫？喂！成个香港都唔掂噶，你睇唔到咩？冧晒落去啦！哇，施生系觉得楼越升越好嘅，明唔明白啊？啊，楼越跌就点啊？恶性循环，哎呀，冇错啦！所以咧，任何政府啊，系即系叫啲楼系楼价跌，系扑街嚟嘅，系唔应该啦！哎呀，系咩？咁样？其实全世界啲楼都冇香港咁贵噶，美国啊、欧洲咁样都系咁，但系啲人咧都走嚟买楼嘅，点解咧？一定要系咁升，系咁升先买楼嘅咩？系咩？喂，我喺英国见到大家都话冇钱买啫，唔系话唔想买噶。喂，如果你 OK 嘅话，大家都想买到层楼，因为点解咧？佢我嚟住啫嘛，你跌冇所谓，唔有你跌咯，系咪先？我买一层楼，我住啫嘛，系咪先？跌都唔会跌好多噶嘛。但系唔得，我先生话唔好跌啦，休止都唔好跌，一路要升，咁先就得噶啦嘛，明唔明白啊？哇，几犀利啊！先生啊，扭转咗啊，佢净系用香港嚟去衡量，因为香港以前系咁样嘅，咁啊高地价政策之后，所有买地啊、卖楼啊嗰啲赚晒大钱，佢中介赚晒大钱，赚惯咗个荷包咁巨型，哇，大佬，而家你要去咁样，哎，梗系唔啱啦，梗系唔得啦，系咪先？所以。国家同佢讲，喂，你以前赚咗十亿都唔止啦，你而家十亿算捐咗出嚟啦。佢话，哎，唔得，梗系唔得啦，我赚惯噶嘛，哎，总之攞晒俾我，攞晒俾我，全部钱我要赚嘅，我就俾我继续赚多啲俾我。嗱，呢个咧就系商人嘅本色啦，明唔明啊？所以大楼都话，嗱，你唔好我，你楼跌咗就好难升翻噶咯。咁即系话一定要升翻啦。啊，喺佢哋眼光入边，所有政策系令到楼市呢一个嘅地产。跌落去都系错嘅，又咁高升咁高，咁就系最啱噶啦。所有香港嘅经济以前全部话乜嘢，因为地产啊搞到唔好啊，因为啊即系你地产啦啊太高啊，楼价太高啊，搞到你冇消费能力，全部错嘅。边有呢咁嘅嘢咧？哎呀，香港不知应因因而繁荣，佢好好嘅，你继续升嗱。譬如话而家平均啊20,000尺，升到40,000、80,000、1,000、1,000万，哇，好啦。100,000一尺冇问题，平均一个人都系100,000尺嘅，咁啊点啊？每人住一间豆腐润，哎，咁啊冇问题啦，香港啊好好啦，咁样市永清好好咯，去做地产噶嘛，系咪啊？你卖晒楼咪好咯，哇！你又房住不炒，咁即系打烂佢嘅饭碗啦，大佬，系唔啱嘅，佢唔会正面话政府唔啱嘅，但系佢就会话我啱，佢讲嘅啱，所有呢啲咩啊百物腾贵啊。因为最主要咩啊？租金贵咯，租金点解贵啊？咪呢个楼价贵咯，所以大家啲嘢乜嘢都咁贵咯。啊，唔系嘅，完全都无关嘅。
只係因為有咗好嘅樓市，有咗好嘅物業，百物騰貴，咁先至成個香港更加好啊！唔好講提咩百物騰貴，冇事嘅，冇事嘅，一路咁升就得噶啦。嗱，呢個咧就係施永青嘅諗法啊，所以咧樓價一定要繼續升，只要樓價升佢就好，其他行業撲街冇問題。呢个就系你哋认识嘅施永青啦，你死你贱啦，做中介嘅赚好多钱咪得啦，你而家搞到佢咁样冇水吸，你呀几唔开心啦？所以呢啲自私自利、自私鬼嘅嘴脸，你要睇到系几咁丑恶，而真真正正嘅面目咪就系咁样啦。所以继续要升啊！点解施永青突然间会走出嚟讲呢啲说话呢？系咪啊？大家有冇谂过？嗱，佢就会跟住喺个 talk 入面讲，佢话即系你知啦，其他因素如果再唔变嘅话，唔继续变嘅话，咁啊咧，你睇下而家切咗辣啊嘛，咁跌咧会跌少过以前嘅。我话呢啲废话唔好再讲啦，鬼唔知咩？你尽量出，你每出一个嘅即系呢啲咁嘅对楼市好嘅政策，要去升嘅话，你一定系啊啱嘅。你譬如话，就算你话啊，而家即系你供楼可以即系平啲息，咁又系啱啊，冇错啊，呢啲系咪先？梗系会好啲嘅咁样，但系好几多冇人计到数噶嘛。好，咁啊，当然咧，佢会鼓励下大家继续买楼。佢就话未来有两个好消息噶，一个就系美国减息，咁但系可惜美国唔就佢啦，就跟住就话，可能减一次息，甚至乎唔减添啊，越嚟越个吸引力。哎呀，佢又伤到啦。唔得喎，跟住第二个咧就啊，先生呢个作出嚟嘅好劲啊！佢就话嗱，你睇下中国啊，之前啊个经济唔好啊，一路系咁跌啊，嗰个嘅即系贸易冇增长啊，但系今年1、2月就表现超过估计啦，表现超过估计啊，佢嘅意思吓，佢话真系我睇中国嘅经济会好翻啲嘅，中国先会有出口，香港啊先至有转口，跟住咧有转口就有物流，跟住先至有贸易同埋外汇、保险、专业嘅服务，咁就会好翻噶，楼市咧先有进一步上升嘅基础嘅咁样。嗱，阿施生咧，除咗讲话美国减息之外咧，咁揾到一个藉口出嚟，等大家有信心去买楼。佢就讲呢一样嘢系冇人信嘅一样嘢，就系咧中国嘅贸易出口系越嚟越好啊！喂，佢都铺咗咁多年啦。如果而家大家话喂，中国所有嘅数字报出嚟系冇问题嘅，系啱嘅咁样，你会唔会信啊？真系救命啊！真系，你不如翻去中国大陆睇下嗰个嘅即系失业人数系点？喂，我一大扎嘅国内嘅朋友冇一个话有复苏嘅迹象，就算你复苏咋，你系跌咗落去，即系你好简单啦，俾人即系斩咗3刀，跟住然之后而家有一个伤口嘅一边，咁然之后止咗血啦，唔系代表你冇问题嘅，大哥，你仲系好伤咁样，即系其实成个中国嘅经济，唉嗱，先唔好讲话，即系美国好刻意有一个即系贸易战同你打紧，一路对付紧你先啦，你就系而家。中国一路下滑紧噶，大家全部知道，因为东南亚国家一路抢一路抢，即系你印度啊嗰堆啊一路一路抢，南亚国家咁样，东亚国家一路一路抢，其实佢系越抢啊越稳定，而咧美国对付中国嗰个情况咧就越嚟越夸张，你睇下又话要将呢个 TikTok 踢出去啦，立咗你啲股份啊，买咗你个 TikTok，最多唔要你个演算法嘅啫，跟住而咪踢走你，系咪先？跟住你睇下嗰啲书先，嗰啲一路就俾人对付咯。喂，越扭就越紧，嗰条毛巾越嚟越干。你点会睇到一个新嘅嘢呢？好啦，跟住啲 chips 越嚟越系唔俾你即系运过去。你而家搞到中国都话，我自己搞啦，咁样你唔买你啦，咁样。喂，你睇下呢个系现实嚟嘅，即系啲 AI 完全跟唔到人哋外国嗰啲，一路俾人抛开咗，你个经济力量就越嚟越差。呢个真实嚟噶嘛？所以点解中国唔再战狼呢？系因为再战狼都冇意义噶咯。我哋再战狼又再扭紧啲噶咯，又再死啲噶。喂，而家系好惨喎，成个中国嘅经济，而且大家睇到一路一路跌噶。你点会阿先生睇到话好翻啲好嘅呢？我真系睇唔到。
我真係好犀利啦佢。你不如咁樣啦，你睇下香港嗰、敏敏嗰個嘅即係啲貨櫃碼頭嗰啲係咪即係話好轉？哇，好犀利啦！而家升翻啦，但係好似我啱跌到第十名喎，全世界係比上年又再跌喎。跟住而家話出年一定會跌破十名喎。啊，阿先生好叻喎，硬係咧佢啲數字咧，佢啲睇法咧同全世界佢啲 data 唔同喎。佢淨係睇一樣嘢啫，就話啊嗱，中國出嘅數字又好啲啊，佢淨係信一樣嘢啫，就係中國出嚟嘅數字，其他唔信。犀唔犀利？叻冇得顶啦，系咪先？佢只要喺佢手口中啊讲出嚟嘅，佢就会话俾你听。总之系好啦，你要信我啦。跟住咧就楼价就会升噶啦，你记住啦，楼价会升啊，会升啊，会升，快啲买啦。呢、这个就系佢嘅结论咯。咁啊，当然啦，佢永远都想提醒政府啦。嗱，楼市好，楼市好，香港又好，你记住啦。所以咧，你要记住乜嘢叫楼市好啊？在施永青的脑里面呢，第一样东西升就好咯，是咯，楼市好嘛，我唔通你跌叫好啊，楼市好啊，一路跌一路跌啦，施永青就觉得一路升最好，一路继续升，是啦是啦，所以他就不用这个升字，因为为什么他知道会刺激到市场，他就会说好，楼市好，那么呢就香港就好，他的所谓好就要不断地升，而呢中央政府就要中国和香港的楼市都要跌，不能够升。你好简单嘛，如果你想升有乜嘢啊，真係咪听施永青讲，喂好啦好啦，以前好似呢一个嘅即係限制英国人咁样话，以后啦咁啦卖地啊，唔好卖地添啊，直情好似以前啊曾荫权咁样啊，我哋唔勾地啦咁样，总之个地嘅限制咗少啦出嚟啦，未来咪大一路少啦，系咪先啦，少你咪做啲劏房多啲囉。係啊，咁你真係资本主义喎，唔係社会主义喎，喂真係所有大家人就去拼命去为你啲咁嘅财主爷去即係服务喎。咁唔使住楼啦，住丁人咁嘅细嘅劏房係合理嘅。你睇下呢啲财主呢啲咁嘅既得利益者，佢咩嘅嘴脸，佢想个社会继续係点样，就係呢种嘴脸，明唔明意思呀？所有都唔啱嘅，佢哋讲出嚟就係楼市好，香港好，但係其实就係楼市升，不停咁升。香港好，佢哋好，你唔好，你唔好啊！你唔醒目啫，你都系买楼噶。嗱，佢系咁讲，所以你要记住，佢嘅问题喺边度系同所有地产商一样，既得利益者就话，总之楼市要不断咁升，一路升，一路升，唔准跌，就系咁样啦。而家升得唔好啊？点解？佢睇到啦嘛，明唔明啊？你好多人知道我另外一条片讲 season space 咁样，大家睇到喂大佬唔得喎，啲数唔掂喎，喂。一路呢啲 season space 再卖落去，佢后面啲货卖唔到啊，咁点搞啊？所以施永青要出嚟讲啦，佢已经睇到嗰个撤辣嗰个刺激性冇啦，消退啦，佢哋开始惊，因为点解啊？逼政府逼咗咁耐，喂佢撤辣已经用完啦，氹咗一班人出嚟买啦，嗰班人之后就冇咯，跟住个市一抌一跌，咁啊扑街啦，咁就死啦，所以佢而家要特别喺呢度做一个 speech。话俾大家听，喂，政府，你睇到啦，冇啦，就快冇晒噶啦，嗰、那个效果，快啲快啲啦，再整一啲新嘢出嚟，那个新嘢就系咩啊？就系、搞翻呢一个嘅系终极啦，就系、土地限制，唔好俾咁多楼咁多地出嚟，唔好再搞嗰个咩新界东北啦，唔好平整啦，嚟，做翻呢一个嘅高地价政策，大家开心啦，系咪啊？你要知道。而家佢好清楚喎，23,000个仓库入面卖唔到几多个喎，跟住每一年出成20,000几个单位，喂会砸死个市啊，过唔到㗎。施永青係好明白㗎。喂黄新兴订336个单位出嚟都卖剩81个。咁即係代表乜嘢，即係话佢减咗个 20% 蚀嚟卖㗎，你已经都唔掂。死唔死呀、啊，喂睇到啦，但唔好讲，啲人当唔知，咁跟住呢就话哎呀卖得好好啊，其他啲就係咁样。而家佢知道已经去到一个临界点啦，大家会睇到，因为黄新兴要卖㗎嘛，继续卖㗎嘛，卖唔到囉。卖唔到点啊，佢只係临价咗喎，冇其他方法㗎，咁就死啦，一系就二手嘅冧先，一系就佢哋一手嘅冧先，跟住价就玩完㗎啦。
咁啊，施永青梗系睇到呢样嘢，于是乎好急急咁样喺呢个 speech 入边，哇，讲俾大家听，政府快啲做嘢啦，喂，唔系净系撤立得噶啦，撤立第一步叫你完成咗，跟住就再推第二步，你估得唔得咧？啊，如果佢得好犀利啊，我觉得佢应该系中南海做领导啦，啊，我就唔睇好啦。好啦，施永青既然惊，咁样我又睇下其他业主系点啦。咪系咁蚀样，因为点解啊？有啲业主都会睇到噶，唔系个个傻下傻下噶。喂，大佬你又扑佢买啦，佢又唔系啦，佢乒乒乓乓，因为点解啊？喂，计到数啦，咁多个仓存货喺度，一定要冧价啦。你而家唔卖，到时一手楼一冧嘅话就玩完噶啦。内地嘅业主劈咗1100万卖呢个九龙嘅大单位，哇，揸12年都要输630万。边度啊？如今国风大幅折让，呢、这个内地嘅业主咧，就即系我哋而家开始睇下啲折让嘅个案吓。如果咁兴旺嘅话，就唔会咁多人折让啦，留翻佢先啦，揸住佢件货系咪先啦？点解唔揸住佢啫？好啦，劈价咗1100万去卖一个四，即系呢一个嘅如今国风四房连双套房嘅单位，哇！双套房几开心系咪？持货超过12年啦，账面仲亏损630万，死唔死？12年喎，输630万喎，你要记住，12年啊，豪宅噶，所以我话嗱，正常嚟讲咧，应该而家啲普通楼咧，如果你一般嚟讲8年到啦，就 around 就打和咁啊，输系输8年到啦，有啲啊特别系输10年啦，但系你系豪宅咧，输得咁啲啊，所以个豪宅系跌得最紧要，就呢啲所谓豪宅嘅话就。12年都要输啦，你又要明白，所以咧你买到豪宅就恭喜你啦。咁啊，三座中高层 A 室，实用面积1614尺。咁啊，喺2021年10月用4100万就放售嘅，啊，结果系佢卖出去价系2950万，系啊，由放售一路减咗1150万，你都未见过减得咁多啦。咁啊，大概減咗28% 先嚟賣得甩，咁啊，尺價係18278，所以睇到即係話喺佢賣嘅呢個過程21年到而家嘅話，喺佢心目當中嘅價係跌咗28%，三年嘅啫，豪宅嘅嗱，你睇到啦。咁啊，單位咧就係2021年1月佢一手購入嘅，就係3579.4万。而家貶值咗629.4万，跌幅係17.6%。呢啲係豪宅買賣啦，跌得勁，短時間好啦。咁啊，原來呢一個嘅內地嘅業主咧，喺上個月已經賣咗一個單位，又係呢一個嘅屋苑嘅，就係、是、同室嘅單位啊，同一層樓嘅添啊。係同室嘅單位係連車位賣咗3030万。咁啊，一樣係揸咗12年嘅帳面虧損咧，嗰、那個單位係771.5万，咁啊呢個輸少啲，咁啊兩個加埋一個月之內唔見1400万，嗱三年嘅啫，1400万精唔精彩啊？走得快好世界啊，老細！元朗 Grand Yoho 跌破700万，創咗5年嘅新低，尺價跌到係14000蚊。咁啊，而家好肯定有一批嘅人咧，佢系掟紧啲货出嚟。咁因为咧，我自己个人觉得咧，就因为系有好多国内嗰啲专才啊，佢的而且确系，因为佢嗰阵时候买嘅楼咧，又可能要俾一啲即系有可能佢又买过楼，又有咩情况，主要咗咧，可能要俾一啲嘅即系额外嗰啲嗰阵时候咧辣椒嗰啲嘅钱咁样，佢税咁样。而家唔需要嘅话，咪冲咗出嚟买咯，一刹那好啦。这个情况的话呢，会将一部分的一手楼和二手楼消化了。所以有些醒目的乒乒乓乓现在就喂有市了，即是好像一手那样订出来减两成就卖给你咯，但都卖不晒。好啦，这些二手喂有啱价就快点卖啦。这一班呢不是很多卖得到，肯定的市场塞了一大堆在这里。好啦，跟住这个 Grand Yoho, 其实他都赚了钱的。即係呢一個咁啊 ，Grand Yoho 呢個單位，佢賺咗70万離場嘅，揸咗五年。不過你夾埋使費，你都差貴差唔遠啦。你嗰啲即係你諗啊，你700万到你個佣金，
都幾皮嘢啦，係咪啊？來回都唔少錢啊，唉，所以你退咗70萬，你跟翻晒利息嗰啲嘢，諸如此類冇晒噶啦，唔使睇噶啦咁樣。佢係 Grand Yoho 嘅一座中層 A 室啊，498尺嘅，咁啊兩房嘅間隔嚟嘅，就原本係720萬叫價放盤嘅，咁啊一路減啊，減咗20零萬啫，唔係減好多，咁啊699.8萬，即係總之個業主係要你減跌過700萬，佢先肯買，咁啊成交價係14052尺，咁但係都係成交量好少啊，佢揸8年。咁啊，升咗69.3萬，咁啊，即系11% 到啦，咁样。咁啊，当然啦，即系有啲人会谂住嚟执平货嘅，呢个就要睇下你嘅心态啦。你心态好啊，对个后市咁样。我另外喺即系有啲投资者喺半岛豪庭嗰度咧，又买咗个单位嚟去即系收租嘅。咁啊，原业主咧就揸咗3年，就蚀咗80萬。咁啊，呢一個半島豪庭嘅單位屬於5座中層資室，咁啊，實用面積係558尺，仲有兩房間隔嚟嘅，就係外望市區啊咁樣，咁啊市區景，咁啊早前咧就嗌1000萬嘅就放售，咁啊結果3個月之後就有投資者入市就買咗個單位，咁啊平咗唔好多啫，平咗30零萬，咁啊965萬就攞嚟，佢而家攞嚟收租啊，係有啲人真係以為。佢跟住後邊個市個租金咪會咁好，即係會一路個租。你對比而家國內嗰啲真係差好遠嘅。咁如果你乜都唔識投資，有啲人真係會諗下，香港嘅樓可能會再跌落去，跌咗咁多咁樣，咁咪買咯咁樣。咁啊，上尺價係17294蚊。咁啊，當香港失去咗咁多呢啲，即係喺外國嘅，即係嗰啲唔同 IT 啊嗰啲行業嘅人啊，或者啲 finance 嘅啲人咁樣，咁你仲會覺得？嗰、那個即係比較高嘅租金係，即係佢樓價租金係會維持，我覺得呢個好幼稚嘅諗法。咁啊，原業主係用2021年啊2月以1045萬就買咗呢個貨嘅，咁啊揸3年，咁而家輸咗80萬，7.7%，咁啊揸輸好少啊呢啲咁樣，佢算係買得好嘅啦咁樣。咁啊新界居河居屋嘅河景啊。巨屋巨河嘅，咁啊，尺价7231蚊，楼价5年蒸发咗接近20%，哇！呢、這个真系阴公。咁啊，系屯门居屋龙门居啊，应该未补地价嘅两房河景嘅单位，14座中层 B 室，实用系484尺，咁啊未补地价用350万就卖咗出去。咁啊，尺价系咧，头先讲啊，7231啦咁样。咁啊，原业主咧2019年买入嘅，咁都几年啦。咁啊，426万买翻嚟，而家350万卖出去，哇，伤啊，真系居屋都输成咁真。咁啊，叫大幅蚀让啊，76万。咁啊，总共嘅蚀幅系达到17.8%。咁你睇到啦，即系因为当你去要卖呢啲居屋嘅时候咧，你个成个市面个情况都唔好啊嘛。咁啊，肯定会俾人揿得好紧要。咁啊，有啲人可能要移民啦，咁啊要急住。不过都而家卖，我觉得而家都系一个聪明嘅方法。你反而而家咧，你肯定就卖唔晒你嘅二手市场一大堆楼噶啦。即系啲人就讲个情况啦，咁样即系讲点解而家嘅市况其实系好差好差，但系啲人睇唔到。好啦，咁啊，弄床盘清尽啊，就系2个蚀嘅，1个赚嘅，就系卖呢啲单位咁啊。128尺纳米楼，205万沽，咁啊升咗10%到。咁但系睇翻之前咧，就系2019年12月买入价系187.1万，咁啊账面啊升咗17.9万啦，咁啊叫做9.5%，因为佢系呢段时间系赚咗钱啊叫做。咁啊，但系你睇翻同类嘅单位，过去3年啊。就過去年啊，喺有3單嘅買賣，咁其中有2間咧係2層至3層嘅，即係2樓同3樓嘅31室，成交價咧同樣係228萬，即係升咗大27、28% 到，咁即係話同類型、同户型嘅單位喺過去1年嘅期間，其實係平咗10%，即係原本係賺錢賺得更多，而家賺得更少，所以。
个楼价系仲系跌紧，呢、這个就系现实啦。你要谂清楚啊，即系切得辣，佢系卖得出，所以已经有着数噶啦咁样。咁啊，其实清骏儿嘅今个月咧仲录咗另外两单系蚀本嘅，就高层23，就面积170平方尺，就235万卖出，成交价系13,824蚊一尺。2019年买入，咁啊输咗17%，48.4万。另外一个咧就系、是、累近啦，都系输咗25.7万，就系9.4%。咁啊嗱，最紧要想讲一个消息俾大家听，点解话阿施永青咁紧张要出嚟讲？即系话，哎呀，楼价其实而家唔得噶，仲要再政府你努力啲，要搞啲嘢，令到佢再升翻上去。因为佢睇到其实已经喺个转捩点，呢、這、一个设立已经冇乜影响力，后边唔得嘅话就会跌，跟住成个市就会静晒。好啦，因为点解咧？因为十大屋苑过去周末周日两日咧，只系得19单嘅成交，其中10个屋苑入边有4个系零成交，大唔大？咁啊，按周咧系下跌咗32%。咁呢个故事即系话俾你听乜嘢？即系话一手楼嘅兴旺，其实抢咗二手楼。因为佢净系讲十大屋苑啫，仲系全香港，全香港嘅二手楼嘅成交系多过一手楼好多嘅。而佢抢咗系30几%。咁你谂下，即系其实整体香港，即系其实你真系要睇下香港楼市有冇好。咁你睇整体个交易额有冇增加，唔系而家系因为宣传谷得好劲，咁咧又减价，咁你嗰啲一手楼就上咗去啦，但系二手楼就定咗喺度，咁啊结果咧并冇帮助到个楼市，只不过二手楼冇一个稳定嘅宣传嘅数字，你唔觉，于是乎而家话俾你听，二手楼嘅整体十大屋苑咪就卖唔去咯，呢、這个就系故事嘅最重要啦，同你讲嗱。大家做地产嘅，佢睇得好清楚啊！你个地产公司啊，中原嗰啲净系卖呢一个一手楼咩？大佬二手楼仲紧要啦，而二手楼哇卖唔去啦，而家发觉死咯，跟住咪惊咯，咪要出嚟哇讲啊 talk 啊，喂话俾人听啊，喂点样啊？快啲啊，再谷下啦！其实施永青都冇乜招啦，大佬因为点解啊？嗰、那个招要反喺政府度，而政府基本上系唔会点喐啦，真系玩咩？系啦，听你咁讲，唔开发呢个新界东北，你傻傻地啦！大量大量土地出嚟啊，同你讲，而家未来将会好恐怖啊！好啦，跟住你又睇到啦，即系话设立咗之后，哇，好犀利啊！一手有几千宗啊，就3000几宗啊呢个月。但系你记住啦，二手冇晒，咁你点搞啊？咁你就瓜得噶啦喎！咁即係买咗一手就冇二手，二手塞住，咁跟住会点啊？跟住咪二手大减价啦，明唔明啊？所以你要明白整体嗰个嘅市况而家就係咁样，一手抢咗二手嘅，二手搞唔掂。喂大佬，我要移民啦，我有钱啊，我破产啊，我冇钱做生意啊，诸如此类，咁咪要嘣掟囉。施永青睇到嘅二手嘅呢都系傻下傻下，等紧系咪仲有设立啦？咪到啲人出嚟更好嘅价钱啦？冇啊嘛，而家冇啊，点啊冇咪掟咯，一掟一手又要回应。你睇下嗰个咩泰丰咁样，剩翻嗰70%未卖去，有排搞啊！我同你讲，输5000蚊一尺，有排输啊！你跟住 Seasons Place， 你试下，好快啦，卖唔去噶啦，嗰堆一卖唔去点啊？又一系摆到，一系减价。你够摆啊？够摆佢又有一大堆又推出嚟啦，因为今年有20000几个，仲有啊20000个，已23000个上年剩低个摆咗喺度，点啊？点啊？搵方法去噶嘛，系咪啊？喂，撤立啦！大家睇到啦，撤立已经冇效应啦，明唔明啊？所以你知道施永青好心急走出嚟，希望政府会做啲嘢帮佢哋谷翻起个市，唔系就瓜得噶啦，你。唔系买咗啊嘛，喂大佬，嗱我咧睇到呢咁嘅情况，我就认为有货好掟啊，好老实，我仍然坚持佢过唔到4月，5月咧个市就扑落去啦。你睇下我讲得啱唔啱？
我絕對唔認為咩嘢話，今年咧會總共啊會升翻5% 咧，會有機會彈翻上嚟慳啲啦。你咁樣嘅形勢，大家睇下啦，係咪五月會回調啊？希望劉定堅會講中啦，咁你就有平樓買啦，快啲係咪啊？好，小心啲啊，小心啲啊，樓市。OK， 希望你中意條片，希望你 subscribe 訂閱。希望你会见到香港楼市改变这个未来的情况。好，拜拜。